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 Canadian Auto Review 嘅 YouTube 頻道。眼前呢一部咧，2025年嘅 Volkswagen ID. Buzz 咧 ，BUZZ 咧，就係而家個市場上咧就最可愛嘅全電車啦。咁呢一部 Volkswagen ID. Buzz 咧，就呢一個咧叫做 First Edition 咧，就喺加拿大呢個 market 咧就係只賣呢個 First Edition。咁就佢有兩個 model， 一式兩款。咁有一個單馬達呢個全電啦，咁base 嗰個咧單馬達 single motor 咧就賣77500度啦。咁我而家試緊呢一部咧就係雙馬達咧就係83000度啦，就係 all-wheel drive。咁呢部Volkswagen ID. Buzz 咧就係好復古啦，當然啦。就係追溯到去60幾年代 hippie 年代嗰時候嗰個 Volkswagen Microbus 啦。咁 Volkswagen 咧都好多年咧，就喺度用唔同個 concept 嚟到呢架車出嚟之前咧就 tease 我哋噶啦。咁呢個 Volkswagen ID. Buzz 咧就係全電啦，佢嗰個 motor 咧就係有呢一個91 kWh。咁佢充電咧就可以最快咧就係用呢一個200 kW。咁佢個充電個埠咧就係喺車尾嘅，就係呢一度。咁就係由 10% 到 80% 咧，就可以用大概26個 minute 就可以充到啦。咁如果你用 Level 2咧就要9個鐘頭噶啦。咁而家呢一部咧就係佢有好幾個顏色。嗰個 body colour 咧就係最得人中意咧，就係有一個叫做橙色啦 ，orange 啦，同埋一個叫做好似碌柚黃咁樣 pomelo yellow 啦。咁另外有一個 cabana blue 好得意嘅。咁呢啲 two tone colour 咧就要1500蚊 option。咁另外咧佢嗰個呢部車另外 option 咧就係嗰個全景幅嗰個天窗啦。就要2000蚊呢一個啦。咁呢個一撳掣咧，佢可以咧就用電子 Chromic 咧嚟到將嗰啲光線咧就係會調暗嘅。好啦，咁咧佢一個咧就會睇嗰個標板啦。咁標板咧就係一個12點幾寸嗰個中央大 mon， 加埋一個5.3寸嗰個駕駛儀啦。咁其實係佢內籠嘅設計咧就唔係太特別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6人座位嚟嘅，就係6 seater。咁中間咧就2張大班椅啦。咁後邊咧就好闊落嘅。咁再睇下嗰個標板同埋啲駕駛艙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呢一個中間呢一個 box 咧就可以拆除。咁另外呢一度咧就係有cup holder 啦。咁呢度當然可以擺啲杯啦。咁佢有按摩椅。咁撳呢一個掣咧，佢有3種唔同個按摩。咁我再睇係呢個窗中有窗啦。咁呢個窗中有窗咧就係電動嘅。係 sliding 嘅。咁我諗佢咁大塊玻璃咧佢就唔可以power 噶啦，只可以做窗中有窗嘅設計。我睇下佢個 cargo 啦。咁cargo 咧就都夠大噶啦。不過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坐6人咧，就剩翻嘅空間唔係太多啦。咁咧就喺呢度咧就係有2個箱俾你擺嘢啦。咁呢啲趟門咧，佢就有不同嘅電掣啊，就佢呢度有啦。咁另外咧就你撳佢或者呢度掹佢都得。好啦，咁呢度嗰個講下嗰個胎盤同埋呢一個儀錶嘅，佢比較好精緻嘅。咁佢呢一個Volkswagen 呢一個中央 mon 嘅設計咧，就
所有大部分功能都喺呢度啦。咁啊呢一個趟門嗰啲掣喺呢度。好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呢一部好可愛、好cute嘅 Volkswagen ID.Buzz BUZZ。咁咧就而家咧就已經喺市場上出售啦。咁我會有個詳細報告咧，就會喺Canadian Auto Review.ca 嗰度刊登。咁希望大家嚟瀏覽啦。OK，係咁先，拜拜。